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請到一個特別嘉賓咧，佢嘅名叫嘉文。咁佢咧就係一位本地嘅作家嚟嘅，出咗好多本小說啊，同埋散文嘅。嘉文，你介紹下自己啊！大家好，我叫嘉文。其實我就中意寫嘢啦，同埋彈琴就比較多咯。有時去啲學校嗰度教。我知道你有個 YouTube channel 添喎。係啊，我個 YouTube channel 係講書嘅。即係講你嗰啲書啊，定係還是有其他？即係通常係一啲我睇咗覺得幾好睇，有啲教育性喺度咯，即係可能知識係幾實用嘅，或者係如果嗰啲書係中學生嘅 SBA 佢哋需要嘅，咁我就會做一個好詳細嘅一個書評咯，咁就幫我啲 DSE 嘅考生去應付佢哋個 SBA 咯。呢個咧就係阿嘉文嗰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大家睇睇下面條 link 同埋個二維碼，得閒支持下我哋本地嘅作家。據我所知，今年個書展你都有份參與嗰個 booth 啊，咁遲啲再有進一步消息，我喺個 channel 會再講。嘉文聽講你出咗本新書喎，係介紹一下。係啊，我今年咧就喺網上召集咗一啲都中意寫書同埋睇書嘅人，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嚟報名啦。咁佢哋都喺網上揾我嘅，包括澳門嘅作者。咁我同佢哋咧本身係素未謀面嘅，但因為咧我哋一齊去寫呢本書嘅時候咧，反而就傾偈啦，跟住咧就慢慢成為咗朋友啦，跟住甚至有讀書會添。OK， 咁但係你哋係點樣識呢班人？喺網上？係啊，喺網上嘅。咁我當時咧就喺 Threads 嗰度出咗個 post， 就問：請問有冇一啲係中意文藝啊，或者文學啊、哲學啊、音樂啊、藝術嘅人有興趣一齊寫一本書？OK， 講講你本新書啦，個名啊，同埋我介紹一下，其實個內容係關於啲乜嘢？呢本書咧叫《浮城13》咯，咁浮城係出自西佢講嘅浮城呢個講法，咁13就係講13位作者啦。咁其實咧浮城咧係冇天然嘅地基嘅，咁都要我哋所有人啦一點一點咧去執起身，然之後咧建立咗屬於自己嘅一個城市嘅記憶啦。我見你本書咧嗰個構圖咧係人手畫嘅，唔係啲 AI，係啊，好特別喎。因為連呢個封面圖咧都係一啲即係網上自己投稿嘅，咁我哋當時咧就覺得呢個封面係最靚嘅，最切合我哋想表達嘅主題。因為我當時見到呢一個封面圖嘅時候啦，咁我就諗起咧唐江都出咗一本小說叫 Human Edge， 咁佢封面係同呢個封面係好似嘅。不過我哋個封面咧，我一見到就我覺得豐富多元好多喎，即係比起佢個封面咁樣。關於我哋嘅內容啦，作呢幅畫嘅嗰個人咧，佢可能都比較即係大概知道我哋寫嘅方向啊、題材乜嘢，咁佢就有啲隱喻性擺喺呢一幅畫入邊咯。OK， 咁即係我睇咗呢本書咧，就可以知道其實呢幅畫同我嗰啲內容有啲咩關係係咪？大概係會有一啲係有牽連咯。我明白。同埋咧，我呢度講翻啦，嘉文本身咧就係多才多藝啦，你去教豎琴添喎。係啊。呢個真係比較冷門啲喎。係，我教咗豎琴大概有6-7年咁樣，一開始喺琴行教嘅，咁而家都有喺學校度教下豎琴班咁樣咯。最近我咪見到有一啲 YouTube 廣告，咪話用豎琴喺個婚禮嗰度。係嗰個係咪同你哋有關？或者係識唔識得啊？應該唔係。我識佢啊。係你朋友嚟嘅？唔係，我以前老師嚟嘅。係啊。但佢未必記得我咧，因為我細個。係。但如果真係喺婚禮咧，有個豎琴都幾特別咯呢度。我之前都有喺朋友嘅婚禮度表演過豎琴。咁好啊！係啊，咁就確實係好震撼嘅，因為豎琴都好大部，同埋即係影相啊，同埋都好適合呢一個婚禮嘅主題啊，現場即係嗰個好 grand 好優雅。我知，同埋好特別咯，因為通常都係嗰啲大鋼琴啦，嗰啲都已經話好犀利㗎。係啊，所以就如果有豎琴咧，就更加俾人感覺係更加高級咯，同埋主要佢個音色都好舒服嘅，咁佢都可以演奏一啲好浪漫嘅歌咯。咁現場樂通常即係如果有人現場咁演奏咧，都會顯得比較莊重，比起你就咁放一啲背景音樂喺度啦咁。啱。呢個同埋好特別，同埋嗰個婚禮我諗都比較好難忘啊。係啊，所以我都好中意去參加，即係透過呢一個演奏豎琴去參加其他人嘅婚禮嘅。嗱，阿嘉文本書咧，而家已經有得賣㗎啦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去賣啊？喺邊個書店啊，或者係咪網上啊訂啊，或者點樣？喺網上咧都有一啲連結可以買嘅，同埋如果實體書店咧就飛雲書店而家有售。OK， 咁好啊！大家支持下本地嘅作家，等佢哋咧可以繼續咧寫好啲嘅書啊！我哋香港人其實咧而家好需要有多啲創意啊咁嘅樣。係啊，其實閱讀係一個好事嚟㗎。
係啊，我哋唔可以咧樣樣都靠晒機器啊，或者嗰啲 AI 啊咁樣。如果萬一嗰啲機器有出咗啲咩問題咧，我哋會喪失咗好多基本嘅能力㗎啦，係啦。大家可以登入呢個網址睇睇呢本書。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